Hello， 我係 Peace。咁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咧去呢個橫濱嘅高達工廠咧，去睇呢隻橫濱嘅高達。咁咧之前係推延過一次咧，去23年噶嘛。咁跟住咧，佢就再延遲多一次去24年。咁咧佢就喺呢個24年嘅3月31號咧就會完噶啦，應該照道理應該係啦，因為我唔知佢會唔會再推遲啦。但係如果既然佢推遲到去24年啦，咁就趁有機會就快啲嚟橫濱呢度睇下呢隻高達啦。咁我哋依家咧其實就喺佢面前嘅啫，咁我哋就準備入去噶啦。咁呢度咧就係橫濱高達呢個位，喺 RX-782。咁呢度咧就係佢個工廠入口。咁我哋依家去嗰邊先。咁咧其實我覺得咧佢個入口呢個即係做工廠咁樣嘅建築物咧已經係好型噶啦，跟住佢印咗高達個樣喺度啦。咁呢度咧一喺門口已經有講佢嗰架車有啲乜嘢，嗰個 Gundam Cafe。跟住有啲咩賣咁樣咧，個 Gundam Base， 咁就入到去再睇噶啦。咁咧呢度咧係買飛嘅，咁咧你喺網上買飛就得啦，呢度現場買飛都得。咁咧我就上網買咗飛嘅，咁咧一張成人咧就係1650 yen。哦，呢度都有寫翻咧，7歲以上、12歲以下咧，小童係1100。咁呢個係上去隻高達嗰度咧就要另外加3300 yen 嘅。咁咧呢度門口咧都有一啲相咧，係影佢哋整呢個高達嘅時候係點樣嘅。但係咧唔知點解要用黑白。跟住咧呢個就係完成品啦，彩色。咁咧呢塊牌咧就見到有展示咗話俾你聽邊啲時段係做啲乜嘢嘅 show 啦。咁我哋依家係12點42分。咁應該下一個咧就係呢個開始嘅。咁跟住我哋應該會一路睇到佢呢個起動實驗。咁咧呢度咧就係嗰個有個 lab 咧去參觀，係話俾你聽，即係佢哋點樣整嗰啲咯，嗰啲資訊。呢個係嗰個技術嘅監修。呢個咧係話俾你聽，佢哋係有9間呢啲機械工程嘅公司咧，就一齊去做呢個高達出嚟。幾誇張啊！要9間公司一齊整，嗰個費用同埋人力物力係超多。呢度咧佢又話俾你聽，佢呢個高達咧攞咗2個健力士世界紀錄，一個係最大嘅識喐嘅高達，一個係最大識喐嘅機械人。呢個咧係一入，即係你入場就會送嘅一個高達咧，跟住呢度有隻機械人咧，係佢寫咗啲曲啦，跟住佢就會自己砌到一個高達咯。但係咧，其實佢只係將每樣嘢咧合埋嘅啫。呢度係嗰啲高達嘅解剖圖。但係佢用人個比例，用人骨啊！哇！呢個係出邊個高達連埋個格納庫咧，成個勁大咁樣砌咗出嚟，咁大。呢度有展示唔同時期出嘅 RX-782咯，由呢個80年到依家2020嘅最新嗰一隻。仲有展示呢3隻唔同嘅高達，咁係有唔同嘅規格嘅。咁一個係試作機1號、2號同埋最尾呢隻。佢咧仲有列到由1979年開始咧，到最近2022年嘅今輯嘅高達。咁睇下大家由邊套開始睇啊？我咧就第一套係我有睇呢套先嘅。跟住咧 Destiny 呢個其實冇乜點睇我，跟住00都冇乜點睇，跟住咧我再自己睇嘅時候咧，咁就係由 H 開始再開始睇翻嘅。呢度咧啱啱睇完嗰個一出嚟咧，咁就有得賣爆谷，咁咧就其實係為咗呢個 Hello 嘅3隻唔同顏色嘅爆谷桶嘅啫。咁咧佢買嘢飲咧，呢邊仲有個你可以買個嗰啲袋啦，一個高達嘅公仔嘅袋。
去載住佢嘅。咁呢度裏邊咧，呢度好多人排隊嗰度咧就係 Gundam Base 啦，咁就有好多高達模型賣。咁最主要咧都係有關呢隻橫濱嘅高達嘅模型喺裏邊啦。咁上面嗰度咧係 Gundam Cafe 嚟嘅。咁我哋同大家睇睇鋪頭裏面最主要嘅模型下。咁因為咧鋪頭裏面就唔俾拍片嘅，但係咧就俾影相。咁所以咧我哋就以呢個影相嘅方式，就同大家睇睇最主要嘅 RX78F00嘅模型啦。其實佢裏面咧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產品嘅，有衫啦，有唱片啦，滑鼠墊，同埋其他款式嘅高達模型。但係去得橫濱呢一個高達工廠，就一定會係想喺呢度買橫濱高達工廠限定嘅模型噶啦。咁首先大家可以喺呢度見到有一個1:144比例嘅模型啦。咁佢就係會連埋呢個橫濱高達工廠嗰個格納庫嘅。然之後咧呢度會有一個空像。咁我覺得砌完擺喺屋企咧都幾靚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每人限購5個嘅啫。然後最正嘅一個咧，肯定就係呢個啦。呢一個呢，就係一個1:48比例嘅高達模型啦。咁你睇下人哋砌完出嚟之後呢，幾型，而且佢仲可以擺好多唔同有型嘅姿勢添。喺個高達嘅右邊呢，佢就仲有個 food truck 啦，可以買嘢食坐喺度食。跟住佢右邊呢度呢，有啲寫住 Gundam Base 呢嗰啲貨車啊。跟住後邊仲有一個載呢啲零件嘅貨櫃，寫住Pass Container 1同2啊！呢個位呢，就係喺嗰度搭 lift 上去，就企喺嗰度睇高達嘅，咁就可以近啲睇嘅啫。其實，咁你呢見到呢，其實呢，佢真係整得好仔細嘅，即係你睇下佢嗰啲，即係呢啲印花啦。咁砌模型就叫水印啦，咁就係一啲編號啊、一啲警告字樣啊咁樣，咁就。佢係每一個地方都有嘅，真係好似砌高達咁樣貼得好細緻。咁跟住咧，好似佢嗰啲白色位啦、紅色位同藍色位咧，佢都有做一個唔同顏色嘅分析。跟住佢仲有啲灰色嘅件喺度，咁咧就會令到佢睇落更靚、更加立體咁樣咯。呢個咧就係買嘢飲嗰架車咧，跟住咧你可以揀呢5種嘢飲啦，咁跟住咧就揀你要邊個樽咁咯。但係今次咧呢個樽咧就賣晒啦，所以就剩翻呢個樽啫。咁啱啱買嘢飲嗰堆咧，我就買咗個 Butterfly P 啊，咁就係紫色嗰個，上面加檸檬。咁佢好似咧個底咧有啲應該係藍莓肉嚟嘅，咁我試下先。啊，同埋咧，咁佢有送一個咧係俾你塞落去咧，可能你有時有啲嘢有渣嘅話咧，你可以隔住咯，飲嘅時候就咁飲試下先，冇乜味嘅，淡淡地，唔識講嗰啲係咩味，但係試下攞支筒轉唔轉到個底嗰啲嘢。嚇，佢個底嗰啲都係珍珠嚟嘅啫喎，原來冇味嘅啦，其實。勁淡味，不過係要買個樽啫。其實佢有印咗嗰個高達個樣喺度。呢個咧係側身個45度角影上去嗰個圖案嚟嘅。まもなく RX78F00 ガンダムの起動実験を開始します。見学をされる方は係員の指示に従い安全な場所へ移動してください。自動姿勢制御装置を起動させてください。了解。自動姿勢制御装置を起動する。ガンダム起動。ガンダム F00 聞こえているのか？ダメです。外部からの音声が遮断されています。なぜ自分の命を懸けてまでアクシスを止めようとしたんですか？未来への可能性は彼にだってある。そう、これからの時代は君たちのものだ。もう時間が来たようだ。好啦，我哋睇完啦，咁咧，我覺得咧係真係
好靚同埋好型嘅，因為佢好大個啦，然之後佢會喐噶嘛，咁就好有震撼感，同埋咧佢加上啲音樂咧係有啲熱血嘅感覺。不過咧我就覺得其實佢最好咧就係播翻一啲即係可能係第一集嘅主題曲啊咁樣啦，因為咁樣先會勾翻起大家嘅回憶咁樣噶嘛。咁咧呢個咧就唔同之前喺台場嗰個啦，台場嗰個就只會有啲燈光嘅 show 啊，同埋佢會噴煙啦，而呢隻咧就係會喐嘅，係完全唔同嘅。咁我睇嘅時候咧，我都有幾刻咧覺得好感動嘅，因為咧即係平時睇嘅動畫嘅高達咧，佢真係咁樣呈現咗喺度啦，而且仲識喐。加埋咧，我好中意佢嗰個開機同埋佢喐嘅時候嗰啲聲咧，因為其實其他高達咧，我印象中咧係冇呢啲聲嘅。係得 RX-78-2咧係有呢啲聲嘅啫。咁不過咁好啦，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先。中意條片咧就俾翻個 like，有咩想講喺下面留個 comment，同埋記住訂閱個 channel。咁你下條片翻嚟再見，係咁先，拜拜。